今日咧嚟到我哋南法咧，即係第二集啦。上一集咧都同大家去咗好多好靚嘅地方啦，包括芒通啊同埋摩納哥啦。大家講南法啊，或者係蔚藍海岸呢邊咧，最出名嘅城市咧就係尼斯啦。即係嗱，佢嘅名氣係咁大啦，究竟有啲咩咧？佢係咁吸引大家咧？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主力咧就會去呢一個法國嘅尼斯啊。香港地區咧，即係講廣東話咧，如果介紹南法咁詳盡嘅旅程咧，應該都比較少有啊。咁所以如果大家都支持我嘅，記得訂閱啦，同埋俾個 like 喎。咁我哋唔講咁多啦，即刻出發去呢一個尼斯啊！跟住一踏入嚟呢個尼斯呢一度咧，就感覺到咧好城市。第二樣嘢咧就係好靚，Nice啊同埋芒通嗰邊咧，真係比較休閒啲嘅。咁而家今日嚟到呢個 Nice 咧，果然係咧即係法國啊第5大嘅城市啊，咁啊所以人流咧都幾暢旺嘅。咁我哋第一站咧就喺呢度街度遊走下，影下相，同埋咧去下我身後邊咧就係呢個市集啊。咁啊呢一度咧就亦都係啦，可以感受到即係比較地道啲嘅氣息啊，同埋咧可能即係揾下有冇啲紀念品可以買。咁我沿途行過嚟都好多，而家我呢啲咁嘅即係手信店啊嗰啲咁，但我見啲價錢咧真係幾貴。咁同埋咧成個 Nice 嘅氣氛好悠閒啦，即係過嚟你感受到佢哋真係度假嘅嚟度假嘅。咁同埋好多餐廳啊咁樣，所以成個 vibe 咧係活躍咗好多，都好有 energy 嘅一個城市嚟㗎。嗱，啱行到呢個市集啦，即係感覺上咧，佢係一個專賣古董嘅一個市集嚟嘅。咁啊，因為佢裏邊咧，佢聲稱嘅包含咗好多珍貴嘅古董啊，或者有牌子嘅嘢啊。咁頭先見過啲蠟燭座啊、啲銀器啊、銅器啊嗰啲咧，都講緊係100幾個歐嘅。識貨之人咧就可以尋到寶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大家喺呢度買咧就小心啲啦咁樣嘅。咁同埋呢個市集行咧都幾大，起碼都成2條街咁大咧。咁所以呢一度我都可以，如果真係大家想揾啲舊嘅歐洲嘅一啲嘅家居用品啊，或者係一啲擺設咧，都可以行下呢一個嘅市集嘅。頭先行完市集之後咧，我哋就慢慢咧，其實就會行到入嚟呢個舊城區呢一邊嘅。咁呢邊咧明顯咧真係幾有法國嘅，即係法國嘅本土風情、本土味道啊！咁我哋咧諗住喺呢一度咧就食晏，就揾間比較傳統啲嘅餐廳食下晏咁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咧喺尼斯嘅第一餐咧，我哋入咗嚟呢一間嘅餐廳。咁其實網上評分係極高嘅，4.7啊，喺網上評1點嚟到咧，喺出邊都大排長龍啦。1927年咧已經係開啦，咁你見個 menu 咧，其實都有佢哋家族 family 嘅即係一啲嘅資料啊咁樣。咁呢一座 building 咧，頭先好好，老闆見我哋拍緊嘢咧，佢帶我睇佢成座 building 啦，係1627年已經係有㗎啦呢一座。咁佢話呢啲石頭啊，呢啲所有嘢咧，全部都係真嘅，16幾年、幾百年前嘅一啲嘅保留翻嚟嘅一啲建築物啦。咁同埋佢話呢一座嘢原來咧喺當時啊係一座小嘅城堡，一個好似城堡啊、皇宮咁樣嘅，即係喺大概1600年、1600年嗰個時期。咁所以咧係佢哋咧後尾家族就買咗落嚟啦，就開咗呢一間。咁下邊啦頭先啦，仲有一個咧就係酒窖。佢以前咧個 family 都有釀酒，所以你仍然見啲木桶咧擺咗喺度。同埋一入到去咧，因為佢地牢啊嘛，所以咧成個溫度咧係無端端係清涼咗啊！成件事做 private event 啊，你擺10成20個人咧就好正啦。同埋咁好 nice 啊！咁啊老闆咁啊法國人其實。有陣時我都會驚，即係法國啦，大家都知道，即係佢哋性格噶嘛，好有性格噶嘛。咁但係今次嚟到，暫時咧，我即係呢幾日咧喺法國咧，我就覺得佢又多咗講英文啊，同埋溝通都多咗，好似日本咁啦，都係比較 nice 啲啦，即係呢一類型咁啊。嘢食終於嚟到啦，咁啊都唔係話等好耐啫。好多人咧都話喂，喺法國食嘢咧，真係必定要有耐性啊。咁我哋等咗大概15至20分鐘到啦，今日呢一餐咁樣。我哋嗌咗3樣嘢，包括一個咧就係尼斯沙律啦。首先呢一個沙律咧，就裏邊咧都好豐富嘅材料。如果講尼斯沙律就有幾樣嘢，包括咧吞拿魚啦、
魚啦，有一隻烚蛋啦、番茄啦，橄欖好緊要，橄欖啊咁樣，咁同埋有啲青瓜咁，建議咧大家可以加啲醋啊同埋橄欖油咁樣一齊食。咁佢特別之處咧就係個提魚啊，咁因為提魚咧個味道咧就會比較濃郁啲，鹹鹹香香咁啦食。好啦，跟住嚟咧就係我自己好期待嘅就係鴨胸啦。咁佢呢一個咧就用咗佢哋自家製嘅無花果醬啦。咁跟埋嚟咧就係一個青豆咁樣。咁呢個鴨胸咧好嫩，法國人做鴨咧係有一手嘅。咁啊包括做咩血鴨啊嗰啲咁，同埋佢個無花果醬咧都好好味，少少好輕微嘅酸酸。鹹鹹酸酸咁啊，好正喎！呢個我好中意呢個喎，冇經話冰啊、急凍啊嗰啲咁，食嗰個嫩嗰個肉嘅嫩滑嗰個程度係好唔同，一啲騷味都冇。哇！好啊，最後一樣我哋嗌咗個咧就係燉牛肉啊。咁呢個牛肉咧嚇，其實佢嚿肉都幾靚嘅，佢中間嗰度咧少少肥，會係幾滑嘅應該，同埋咧切落去咧都好腍啊！咁同埋呢間店咧，我都 recommend 大家可以過嚟試下。如果大家過嚟尼斯呢一邊啦，同埋個老闆咧好識做生意，好 friendly 嘅，你見佢咧即係成日都係笑住咁樣對啲客嘅。咁啊，同埋咧英文絕對冇問題啊！沙律咧18歐，燉牛肉同埋嗰鴨胸咧都係24同埋25歐嘅啫。我哋嚟到咧就係尼斯咧一個即係最地標嘅景點啦。咁我身後邊就係呢個尼斯呢個海灘。其實咧佢呢個灘咧就係以石頭為主嘅，即係石灘啦。琴日咧我哋去咗芒通嗰邊咧，覺得啲水咧都好舒服㗎。其實我諗我哋喺 Antipas 啦，即係下一站咧，我哋都會喺沙灘嗰度 chill 下。呢一度咧石頭為主，咁就冇咁舒服嘅。就算攤喺度都好似後邊咧就係呢個城堡山公園。咁一陣間都會上到去咧，望晒呢一個長長嘅海灘石灘。同埋呢個英國人大道，原因咧就係以前起嗰陣時咧都係英國人起嘅，咁所以咧就以佢哋命名啦。咁呢一個石灘其實咧都係好長嘅，好似尼斯機場嗰邊咧一路伸延到去呢一邊個海灘，啲水都係咁藍色啊！即係喺呢個蔚藍海岸咧，即係呢一個藍色係好深色、好靚嗰種顏色嚟，好舒服嘅。同埋兩邊咧，我見到呢度咧。有好多嘅咖啡啊、酒吧啊，望住個海咁靚嘅蔚藍海岸咧，即係坐喺度飲下酒，同啲 friend 傾下偈，咁樣就會有一日嘅啦，又係。好啦，咁我哋一轉頭咧就會去嗰度個城堡山嗰度，咁嗰邊咧其實就可以行上去啦，又或者係有 lift 上去嘅。哇！幾分鐘就上到嚟呢度啦，咁啊〜搭 lift 係方便嘅，喺我身後邊咧就係呢度法國尼斯嘅全景啊！咁所以咧頭先我哋沿海啦，側邊就係一啲嘅餐廳、咖啡啊、英國人大道啊咁樣，又有個國旗嗰度咧就係舊城區啦，係啦，咁行過嚟都好近嘅，大概5-6分鐘到就上到嚟嘅。喺我身後邊咧就係尼斯，我諗係最核心嘅地方咧，就係呢個太陽神廣場。嗱，我哋頭先行完老城嗰邊咧，而家我身處呢個位置咧，就係尼斯咧比較新啲嘅一邊。咁我對面咧就係一啲百貨公司啊、老佛爺啊嗰啲咁樣。一入去咧都係好多名店啦，同埋一啲比較新啲嘅餐廳喺呢邊嚟嘅。咁所以我哋最後咧都喺呢邊行下、影下相啊。咁跟住咧就完成咗我哋今日咧就喺尼斯嘅一日行程啦。咁差唔多日落5點幾咧，即係影相同埋咧加上咁藍嘅天同埋咁藍嘅海水咧，我覺得尼斯咧就好有活力嘅，即係相對喺其他一啲嘅南法嘅城市。咁我哋玩咗一日，跟住就休息咗一陣啦，翻咗去 Airbnb。咁跟住我哋咧夜晚咧都成9點幾先至食夜晚啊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哋咧喺近住海邊呢一邊咧就揾咗啲餐廳試下咁樣。佢有啲餐廳咧，佢係開到成10點幾、11點都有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好似我咁樣玩到夜咧，出嚟食嘢可以
近翻海邊啲餐廳試下咁樣。咁我揀咗呢間餐廳咧，好特別喎，佢咧主打咧就係食呢一個嘅塔塔喎。係咪好特別咧？生牛肉塔塔喎，咁佢有好多種味道嘅，有啲又係傳統味啦，有啲就係普羅旺斯味啦，有啲係 Nice 嘅味道啦。最主要咧就係佢個調味有所不同啊，即係佢可能有啲青瓜。有啲蒜蓉啊咁樣，價錢咧其實又唔係話特別貴。桂南海岸呢啲咧，大概20歐一個人頭咧，其實都 OK 嘅，即係你會揾到啲地道嘅嘢食，唔係話太貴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簡單啲，每人嗌一份嘢算啦。咁但係咧佢有其他 side dish 嘅。首先就係一個生牛肉塔塔，呢個咧就係普羅旺斯味道，會有橄欖啦，有啲青瓜啦，蒜蓉啊咁樣，仲有最特別嘅就係羅勒。青醬咁所以咧，我喺Genoa 嗰邊咧食過青醬，所以我覺得，咦，我中意食呢個。咁佢呢個咧就連埋個薯條，另外一個咧藍芝士 linguine 意粉，咁呢一份咧就16歐嘅啫，超級之大碟啊！你攞個藍芝士攞個香味咁樣啦。咁而我呢個食個 ribeye，我有個 sauce 啦，就一個係普羅旺斯燉菜，有啲茄子啊、蒜啊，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個芝士。又係好似意粉咁樣做法，哇，好正！啱啱整出嚟熱辣辣，我唔客氣啦。咁先試下生牛肉塔塔，哇！呢個係普羅旺斯味道喎，試下先。香料嘅味道好重啊，同埋咧一啲筋都冇。我記得我上一次咧喺Como嗰度有少少筋啊。呢一間咧佢話到明咧係食牛肉塔塔專門店，果然有啲料到。同埋我中意佢呢一個咧唔漏啊！你加埋佢側邊個沙律啊，火箭菜食咧好 like 著，我一啖咧已經食咗好大啖，同埋佢味道咧唔會話好 heavy 嗰隻咯。呢度咧佢寫到明，全部都係法國，即係 local 嘅牛肉嚟嘅呢啲。仲有一個蘑菇 sauce， 哇算係做到幾好嘅，都係上面都有啲焦香嘅味道咯。意大利啊、歐洲啊、法國啲牛扒咧，佢都係肉質咧比較實啲嘅。咁但係咧呢一份咧都算係咁嘅，仲係粉嫩同埋 juicy 咯，佢哋啲肉感係比較強勁啲嘅，個纖維咧你係 feel 到係比較厚啲、比較粗獷啲嘅佢哋嗰個肉質。我最後咧試埋呢個意粉啦，呢個意粉咧冇料啊，咁所以咧純粹睇佢意粉啦，同埋佢嗰個藍芝士個味道咧，即係正唔正？好滑喎，其實佢咧即係外國人整啲意粉咧，真係都冇乜失拖，我覺得。中意芝士嗰啲我諗癲咗一次，好勁藍芝士嘅味道。呢間餐廳，我覺得如果大家住我嗰間 Airbnb 啦，即係如果有機會可以過嚟一試嘅呢間餐廳。呢間餐廳開得夜，份量夠啊嘛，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幾個人嚟咧，咁樣 share 下咧係幾好嘅。夜晚我哋嚟咗附近嘅一個可以講係小商場啦，咁呢一度咧都好多嘢食嘅。咁我哋揀咗一間咧就叫 Le Bridge， 係一間連鎖嘅牛扒屋嚟，喺法國咧都好多間嘅。咁呢間牛扒屋咧叫做咧可以親民價嚟㗎啦。咁主打咧就係一定牛扒㗎啦。咁佢呢一間當然咧就食法國嘅牛扒啦，最平14.9歐，即係15歐啦，240 gram 咧就21歐咁樣咯。咁另外就揀個肉啦，個肉咧有啲唔同嘅部位啊，有啲腸啊。另外就最後就揀個 sauce 咁樣，咁跟住佢連埋個汁啊，同連埋個沙律咁樣一 set 咁樣上㗎啦。咁好簡單個 menu，咁但係我見咧佢全部咧啲料都係法國牛啦，法國腸啦我揀咗，咁所以其實都 OK 嘅。意大利人啦同埋法國啦，其實佢哋食晚餐咧係比較夜啲，特別係意大利啦。咁佢哋6、7點咧，其實係有一轉 happy hour 先嘅，食啲小食啊，飲啲啤酒啊，飲下酒啊，跟住咧先食夜晚嗰餐。咁所以一般咧都係8點啊、8點半啊先食dinner 咁樣嚟咗啦。我呢份咧就貪心啲，我咧就有2款肉嘅，咁包括咧就係我哋個 Flank Steak 啦，另外就仲有一個咧就係腸。咁佢全部咧都係 local 法國，佢用呢個鉗夾嚟搞笑，佢唔係用刀叉。咁連沙律咧都要咁樣食法嘅喎，好得意喎咁。肉感好強嘅呢隻牛肉，佢唔係好 juicy 嗰隻，但係都算係嫩，同埋難得啲咧就係佢冇乜筋啦，即係呢一隻。
今集南法尼斯美食之旅咧就嚟到呢度啦，下一集咧我哋會繼續我哋南法之旅咧，就會去到皇帝堡同埋康城嘅。如果你都即將會去南法玩嘅，記得唔好錯過啦。所有嘅餐廳同埋地方咧都可以喺 info box 度揾到地址噶啦。咁希望大家玩得開心，喜歡影片嘅記得支持一下訂閱啦，同埋俾 like 啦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